因果相應就 O K 嘅，係咪？我哋學咗佛唔係話因為尊敬本佛經焚香沐浴咁去睇就得到呢個成功，唔係嘅，關咩事啫？如果你唔識得個道理啊，你猛咁洗手啊，就係你個健康好啫，關你個成佛乜鬼嘢事？係咪？冇關係嘅根本。拉埋嚟講咧，就真係好煞氣。咁如果以前啲人咧有佢個環境咧書香世代啊咁做下啲功夫係唔錯。而家我哋嗰個現代嘅時間都唔係咁嘅環境啊嘛，地方乜質啊啲喺香港，叫點樣擺張台又讀書咧係咪？即係地下你又肯讀咧，仲呢個係佛嚟嘅。喺地下趴度都讀佛經，咁困難嘅環境喺度讀，你要鼓勵佢添啊，係咪？你仲鬧佢話佢唔尊敬呢個佛，唔得咁樣。咁你個封面係佛像做翻封面冇問題，咁根本冇問題。仲有好添啊！一見到一打唔使打開睇本書就有佛像咁莊嚴，你都攞過嚟睇下咁啊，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要明白呢個是非啦嚇。學般若咧就有好處。咁呢度咧就係個大果咯喎嚇。換句話講啊，如果要問我哋《金剛經》嘅綱要咧，我哋就答呢幾句：大願、大行、大果，就係佢一經嘅宗旨。其他你可以唔睇。你明白呢個宗旨，你就學佢咁發大願，學佢咁無所住而行呢個布施六道啊！學佢咁咧係咩咧？希望咩咧？唔係希望成一個咧象白金身嘅佛，唔係有啲人學佛啊！我中意沙義相好沙義相莊嚴啊！我中意80本隨念好，學咗嗰啲又死唔死？我中意佢嘅廣場舌咁。呢個手啊熟過膝咁，學嗰啲做乜鬼？係咪？嗰啲啊不過咧，即係姑且就寫出嚟咧，即係叫做交代下。有啲人都想知道佛咩樣咁啊，求其咁車大炮講咩咧？唔係車晒喎，即係講得咩誇大少少咁解。真係有個佛好似沙義相咁，真係嚇死人！走啦，你走唔住，唔好話聽佢，係咪？佢不過一種象徵意思，個脷咧，唉呀，真係咧，咩都講得爭嘅，死都講得爭嘅，咁啊佢念咪長咯，咁解，係咪？啲人咧學嘅時候咧，就硬係咧學咗啲形嗰度咧，就睇唔到個神啊，咁就虛其神而執其形咧，咁就死於咩啊？咩啊？句啊，嗰啲文句詞啊。咁咧，我今日講呢個咧就係屬於咧嗰個般若金剛經嘅結構同埋佢嘅要點啊嚇。咁我哋咧唔係逐句解咧，我哋其實已經好明啦咁樣就。你自己睇其他文字咧，佢多數點咧？多數就教裏邊所講咧，全部要唔執着。全部要無所住啊！成佛呢個修學，所有我哋世間人認為好偉大嘅嘢咧，佢都叫我哋咧教誡我哋咧，千祈唔好好似世間人咁明白。如果能夠得到咁嘅教導咧，你就係得到般若啦。所以啊，佢嘅精神嘅面貌咧就無常啦，一切講無常。而家我講嘅大願大行大果咧，就講佢個宗旨啊。宗旨咁點樣去達成嘅宗旨咧？就教你樣都要無常。就係咩咧？就而家呢句啊，呢句就已經係主要諸相非相，就係嗰個宗旨，亦都係佢嗰個義理嘅內容嘅核心啊。咁但係我哋要幾樣嘢講埋咧，先至講晒嗰個《金剛經》全部嘅嚇。即係又要講下佢嗰個上次所講個結構。又要明白佢嗰個宗旨，又要明白佢嗰個義理啊！咁10句100句説話咧，都係圍住咁嘅宗旨同埋義理嚟到去鋪陳嘅，都冇咩話深嘅地方，好容易咧了解。咁仲有一樣就係咩？佢就要講呢本經好有功德嘅，你遲4句好過你嘅布施恒河沙數嘅嘢。喺個經裏邊咧，無論第1週、第2週咧，
都有呢啲咁講。你任何嘅佈施唔夠啊，老老實實咧持《金剛經》一句偈，啱唔啱咧？都啱嘅，因為咁樣講法咧，我就可以答咗條問題就係、以《金剛經》或者《般若經》嘅立場啊，福德緊要咧定智慧緊要咧？智慧絕對緊要，佢就強調咗智慧。但係而家通常我哋講佛學、學佛學咧調轉咗嚟，我哋強調咗福德嘅緊要，智慧咧冇乜人提。嗱，大家會發覺多數都係咧福德為先，所以一個佛教機構咧，佢福德為先咧，佢就要起廟啦，係咪？智慧為後咧，佢就無謂咧搞咁多咩班唔需要，因為啲嘢咧越搞越麻煩，搞親就有人有討論，有討論有研究，哇！乜你講嘢咁㗎？講佛性咩本有嗰啲咁就會師傅都唔掂，係咪？但係咧起多啲廟啊，整多啲咁嘅崇拜咧，包大家歡喜啊！佢哋又歡喜，自己又歡喜，咁就衰到喎，佛教就衰到喎嚇！冇人去做呢個正確嘅事業咧，你話點去咧可以喺世間立到足咧？係咪啊？成個面貌咧都係潰不成軍，唔可以同人哋咧世間其他法比較。本來佛法最好嘅，但係而家整出嚟咧一粒咧佛教就最差。點解咧？就因為我哋冇咗呢個智慧去做事，攞唔到個因果嘅正確嘅相應嘅嗰個地方。而家學《金剛經》咧，我哋學到咩叫做我正確因？做嘅時候我哋點樣去修行叫做正確？係咪？然後咧，我哋所要得嘅果係咩啊？上次所講嗰句咩啊？吉藏法師教用無所得代替我哋有所得，我哋所得就係咩啊？諸相非相，呢咪無所得咯，係咪？以無所得嘅心去代替有所得嘅心，以無所得嘅果去代替有所得嘅果，呢個就係真正嘅果。我講等於話咧，以無自性就為自性。一路我哋修行咧，無論幾多劫好，大家跟我哋啦嚇，整一個同盟啊！呢個咧金剛般若同盟，大家立約，以無所得為方便啊！以大悲為我哋嘅根本。咁我哋咧越做越忘咗我，越做越忘我，去到忘到100%嘅時候，原來大家乜嘢又有光圈喺上高，你又見到我光圈，係冇所謂啦，光唔光咗。原來我哋大家成咗佛都唔知。希望我哋咧能夠明白呢一點，就係我哋《金剛經》學《金剛經》嘅最大嘅得益。就算係今日，同成佛都差好遠啦，但係咧成人都方便好多，都快好多，做人都做得活潑好多，輕鬆好多，就唔使攬埋鼻流嘅。咁所以講完呢個因果之後咧，吉藏法師仲有。講埋咧，《金剛經》為咩人講咧？如果咁講，佢又為佢啲咩咧？唔係為啲低能之輩係嘛？非同小可嘅，你大家識聽嗰啲非同小可。咩啊？佢話咧，為法大乘者説，經文所講嘅，為法最上乘者説啊！第幾頁啊？大家睇下，唔係我講㗎，唔係吉藏法師講，係佢引呢個經文㗎。呢個咧係印順法師嘅99頁，明慧法師嘅125頁啊。唔係你都唔知自己原來咧，你識睇《金剛經》或者有興趣聽，原來咧好犀利嘅嚇。你自己咧咁叻都唔知，要知下嘅。第99頁睇下，須菩提，以要言之啊，我要好簡要咁嚟講咧，是經有不可思議、不可稱量、無邊功德嘅呢本經。你話佢無相？唔係冇作用，我大家記得。越係在無相之中去做事幹咧，個功德係越係不可思議啊，越係大得非常啊！大家成日都要記住呢樣嘢啊！我哋話無相啊，
呢個無執着，唔係表示虛妄到咧冇晒嘢。其實眼前我哋咧樣樣都存在喺度㗎，而且我哋做嘅功夫咧，樣樣都係真真正正咧實實在在咧，你做到一件件，俾人睇，俾自己睇到。不過我哋所謂無相咧，做嘅時候我哋自己唔去執着，記得嚇，唔係冇一樣嘢又唔執咗人哋。譬如而家我做出嚟咧，做下個人咧，本來好惡死嘅樣，而家咧慈善咗好多，越做越咧好似成個佛咁嘅樣，圓凼哚咁。又低眉又咧耳珠咧就仲大過嗰粒嗰啲琥珀嗰啲咁啊！有啲人啲手咧越大粒嗰啲，好啦，我驚啲，個乳珠咁大。本來佢冇乳珠㗎，慢慢去收到咧佢長命，佢條命長，耳長嘅乳珠咯。我曾經講過，因為啲乳珠點嚟㗎？係咪出世流？你睇下邊個梳仔乳珠？因為你長命，所以咧隻耳就會長㗎，跟住嚟啦。耳長咧就跟住咧會聚得多啦，咁就成珠。所以有翻咁上下年紀中年以上先係乳珠，你後生唔好。唔使話一成日照鏡，你而家後生廿幾歲邊有？試下呢度有啦。我哋唔好調轉嚟嚇，唔好話有乳珠係長命，調轉講長命就要乳珠，知唔知啊？係咁嘅因果啊。所以我哋唔係話呢樣嘢冇，而係話佢有。我哋個福好大，我哋個樣生得好，睇到好莊嚴。但我唔覺得我呢個莊嚴咧係要做咩事？要買保險，要買50萬，唔需要啊。等於咧唔莊嚴一樣。我冇莊嚴呢個感覺，我覺得我只係做事啫。我只係想去除我煩惱，去除人哋煩惱。我唔想話呢個咩莊嚴呢啲副作用，唔係我想要嘅。咁嘅時候咧。莊嚴有冇喺度咧？有喺度，並不是話咁學咗呢個般若乜嘢都冇晒，講夠唔夠？你睇錯，講錯，好豐富嘢，因為我唔覺得好豐富啫嘛。咁解，記得呢樣啊，千祈唔好學錯。因為我成日都睇到有啲人咧誤解咗，以為學咗空中咧就乜嘢都空，乜嘢都冇，好消極，好灰暗，啱啱相反。以有空義故啊，一切法得成；若無空義者，一切得不成。記住呢句説話，中庸所講，千祈唔好調轉諗啊！學咗空之後咧，你乜都有，但係唔計較。好似一個有錢仔啦，佢一生出嚟就含住金鎖匙出世，佢根本啲錢對佢冇意思㗎嘛。你就覺得話要咩鎖埋佢咩？佢隨地抌。佢都冇意思，即係多到佢都根本啊，都諗都唔諗到錢有咩用？根本嗰啲錢冇用，但日日都大魚大肉喎，大屋大狗喎，佢享受緊喎，但係佢覺得完全冇用啲錢，係咪啊？奇怪啦！原來最富有人咧就覺得錢冇用，最好佛法人咧覺得咩？佛法冇用，咁先至對啲佛法有心得嘅。如果覺得啲佛法嚟㗎，咩都鬧我啲佛法，想死你！你嚟嗌我啊，同佢啦嚇，點都話我佛法好過你啲佛法㗎，或者咧我佛法好過你咩法㗎？唔需要，可以大家可以辨呢個真正嘅道理，但唔需要話自己嘅一定好嘅，因為在佢嘅環境咧，佢要信嗰啲嘢先。你由得佢信，你唔好夾硬嚟，唔使要全世界人信佛法嘅，根本唔係荒謬嘅。點解？因為好多環境、好多人、有好多不同嘅種族、不同嘅時間、地方啊。愛斯基摩嗰啲佢唔可以守呢個殺戒。點解？佢唔殺你，佢點生存咧？佢淨係得嗰啲嘢可以咧生存咧食咗。啊，食啲其他植物佢唔會根本凍死佢。佢就唔需要守啲咁嘅所謂食齋啲嘅嘢啦嘛，係咪啊？你猛同佢講一去到叫愛斯基摩，我唔戒。唉，真係我唔該你真係。生性啲啦，睇下啲對象個因緣，你就用翻啲因緣法對本。記得佢講咩？以虛妄還以虛妄。所以呢句説話咧，為咩人講咧？為發大乘者人講嚇，為發最上乘唔止大乘添。
但係大乘係基本嘅。其實佢嘅最終目的係為最上乘嘅人講，真係少啲智慧都唔可以學到呢啲咁嘅般若經。當然啦，呢個係般若經講啦。去到啊唯識宗啊、法相宗咧，去到解深密經嗰啲咁嘅經咧，就覺得般若經咧只係為咗中間嘅人，係第時嘅説法。最叻嘅時間咧，最好嘅佛陀咧，最咧呢個咧冇呢個隱密意嘅直講呢個無上道咧，就係咩咧？就係講呢個法相唯識嘅書，就係咩咧？就係解深密經。解深密經有3時嘅半教啦。哇！經咧實死㗎啦，次次都俾人打到冷宮。最初時咧，最基本為啲低智嘅人講，即係而家仲要話低 B 嗰啲。嗰啲空中有宗咧就唔係啦，一時咧喺空中嘅書咧就話空中係最上乘嘅人講，到你有宗嘅時候咧，離空中嗰啲咧講空嘅咧都係有少少方面，有上有容㗎，佢話。即係話喺呢個般若之上咧，仲有啲嘢，仲有啲嘢可以容喺度，即係容納嘅，未講得盡嘅嚇。即係話咩？佛陀係收埋啲嘢唔講字，因為對呢啲中根嘅人咧，唔講得咁多。係啦，去到後啲時間咧，對於最上根嘅人咧，講呢啲瑜伽啊，講呢個瑜伽唔派嘅瑜伽，呢啲就係最究竟嘅。咁我哋唔使拗，唔使拗。咩根學乜嘢嘅法咧啱咧，嗰啲就係最好。佛法冇最高嘅，唔會最高嘅。就算學空，唔會話空中最高。有啲人冇可能學空嘅根本，一定要學唯識。我哋就一定要教唯識，唔可以偏廢啊！當然啦，叻嘅人咧，唯識同埋空咧，性空咧，入到去咧如虎添翼。好似車有2輪啊，好似呢個老虎咧有對翼啊，緊要。佢學多啲，佢就仲明白多啲，仲透徹多啲。佢仲可以咧咩咧？自由咁嚟到咧轉化佢嘅説話咧嚟到教不同嘅人啊。所以咩宗最好咧？就只係範圍嗰啲比較中根或者劣根嘅人。我哋啲在座咁上根嘅咧，都冇乜所謂邊樣最好，樣樣都耍家。總之佢係啱使嘅啫，係咪？但係咧邪嗰啲啊，教你去求福啊，去揾錢啊，咩做呢個咩嗰啲要咩消災啊、延壽啊、解難啊嗰啲咁嘅嘢咧，要同你拜一拜嗰啲，嗰啲就係邪嗰啲咧，我哋就冇辦法可以接受。凡係呢啲咧，無論咩宗都冇所謂嘅。咁仲有啦，佢咧就。為咩講啊？為咗上乘啊，為咗最上乘咧。仲有佢為咗咧要嗰啲菩薩啊，能夠得到念佛嘅三昧啊，所以咧要講呢個經啊。咩叫念佛三昧啊？就係話咧，要佢哋對於佛嘅了解要深切、要真實、要正確。點樣去真實啊？佛陀喺個經裏邊咧講一句説話：若以色見我，以音聲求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見如來。能夠明白呢句説話咧，就係得到佛嘅真實。咁樣啊，你想念佛三昧能夠成功咧，三昧即係去到呢個止觀修呢個念佛咧，修到最成功咧，就得到三昧。凡係修到最成功嘅地方就係三昧啦。三摩地念佛呢個念咧，唔係好似而家我哋現世嘅人咧，念出口啊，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咁。數住1、2、3、4、5、6、7、8，呢啲唔係原本嘅念法咧係咩咧？個心裏邊唔出聲，個心即係我哋止觀嘅時候咧，我哋唔係靠呢個六根嘅，係靠你嘅意識，唔係靠呢個眼啊、耳啊咁，係靠個意識嘅裏邊嘅意嚟到去咧起一個觀，念呢個佛念咩咩啊？想念嘅念，唔係口念嘅念啊！想念住咧佛嗰種嘅莊嚴。佛嘅法嘅偉大，佛嘅法咧無堅不摧，無人不道嘅，係想嗰個方面。咁樣咧，你要想得成功咧，唯有咧係明白徹底無相，知道咧以音聲嚟到求佛係錯嘅，係行邪道嘅。
永遠見唔到原來嘅真實嘅。咁樣你就可以得到現實生活。咁啊，吉藏法師話咧，《金剛經》就係想學佛嘅人嘅菩薩咧，能夠得到念佛嘅生活，直接同佛咧係打成一片嘅。呢個係好高嘅嚇。所以呢句説話咧，若意識見我咧，我哋下文仲有一解，所以我哋今日咧唔需要再多講。不過我講開呢個範圍咧，就同大家先提一提。咁仲有好多嘢講過嚇。咁今日咧就時間亦都夠啦。咁下次咧，我哋講呢個雲何應住修行降伏其心同埋發菩提心嘅問題啊！唔係話發菩提心，個個講就話我識晒，唔係，我仲要住啲地方嘅。咁下一次就下禮拜休息啦，係咪啊？再下禮拜先至再見。